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咧做啲金融市場嘅分析啦，仲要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要講啲做 day trade 嘅做法啦，影片再仲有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香港嘅恒生指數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。咁今次嘅影片呢，就做咗一啲新嘗試啊，就加咗一啲字幕。因為上一次影片呢，就有啲聽眾朋友呢，就希望 Garden 可以加啲字幕上去上邊，俾更加多唔同嘅朋友可以睇到影片啦。咁雖然呢個小嘗試呢，加字幕眼見就好簡單，咁但係呢，其實呢都要花好多時間嘅，因為呢一個 channel 啦，Garden 分析啊、製作影片啊、所有後期工作啊，全部都係 Garden 自己一手一腳去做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希望可以做多少少啦，都希望大家呢可以繼續支持呢個 Garden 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睇完影片嘅可以留言啦、點讚啦、分享啦、訂閱啦。好，咁我哋先講翻恒生指數啦。嗱，恒生指數啦，我哋見到先 review 翻我哋2月份嘅分析啦，因為啱啱上個禮拜咧就期結完咗啦，咁我哋先 review 翻2月份，然之後咧再同大家講嚟緊3月份我哋點樣睇恒生指數啦。咁啊，成個故事詳盡啲去解釋啊，俾大家去清楚知道啊，明白成個故事係點樣走啦。嗱，我哋先講一個大 picture 先，大 picture 嘅話咧就係講緊呢個位置啦，2025年。我哋其中一個終極大波市就係呢個藍色 area，大概22,600至到22,200呢個藍色 area 啦。咁之前都同大家講咗啦，我哋恒生指數呢一定要成功挑戰咗呢個藍色終極大波市藍色 area，咁後市呢先至可以展望更加高嘅位置嘅。即係講到譬如25,000啊、3萬點啊，恒生指數有冇機會重新上3萬點呢？我哋一定要睇重呢個位置藍色 area 22,600至到22,200。成功挑戰到啦，我哋後市呢先至可以更加睇得更加高嘅，係啦。咁暫時啦，咁上個禮拜呢都同大家講咗啦。咁呢個始終都係一個終極大波市啦。咁我哋呢就唔能夠一日半日去睇嘅，即係至少限度你都睇翻佢1個禮拜啊、2個禮拜啊咁樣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如果佢仍然 hold 住咗嘅話呢，成功挑戰唔到嘅話呢，咁恒生指數有機會就係 cap 住咗呢個位置啦嘅下邊。係啦，咁所以尋日即係上次影片啦，就同大家講恒生指數，我哋睇周線圖嚟講，最好今個禮拜即係啱啱過咗呢個禮拜，能夠再做一支陽燭，再衝高，咁我哋咧就能夠更加確定到佢成功挑戰到個大佬啦。千祈唔好做翻支陰燭，如果做翻支陰燭落嚟嘅話呢，即係代表暫時喺而家呢個 moment，暫時未成功挑戰住，仍然要有待再觀察。係啦，咁到最後啦，呢一個呢。我哋見到啱啱上個禮拜就真係做翻啲陰燭落嚟啦。咁啊，基本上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都不斷再向上推嘅。咁但係星期四期結完啦，就一個新嘅月份啦，3月份。跟住之後呢，佢就做翻支陰燭跌翻落嚟。跟住之後呢，就令到成個週前圖呢就做翻啲陰燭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後市點樣睇呢？咁一陣呢，咁Garden就再慢慢去同大家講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要清楚知道啦。終極大波市就喺呢個位置。暫時嚟講仍然未成功挑戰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唔能夠咁好似坊間所講，哇喜氣洋洋喎，覺得恒生指數後市可以衝得更加高喎。我哋要壓略少少啦，喺呢個 moment，因為暫時嚟講唔係所有嘢都咁明朗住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慢慢再同大家講，我哋點樣去再部署去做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我哋知道 overall 嘅大 picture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先講翻2月份先。咁2月份呢，咁Garden就基本上每個月咧都俾咗2個重要位置大家噶啦。咁啊，2月份我哋就睇住2個位置，第一個就係20150啦，再落下邊就係197、19,700。如果恒生指數喺2月份能夠上到上20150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嘅方向呢，就同大家講，我哋就會向上噶啦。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再次挑戰上邊嘅終極大波市藍色 area 22,600至到22,200，係啦。咁如果跌翻落19,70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先至睇2月份有機會恒生指數向下走，咁我哋知道2月份嘅方向係點樣啦，就借咗2個位置去俾大家清楚判斷市場啦。咁2月份啦，記得喺新年期間啦，咁佢就爬咗上20150，基本上2月咧冇跌過落197嘅。咁所以咧一上到20150咧，咁Garden就同大家講，
我哋呢個後市講緊2月份啦，至少限到2月份啦，咁我哋方向就會向上走噶啦，咁就唔好隨便去做沽啦。咁最終啦，咁2月份見到成個恒生指數成績就非常之犀利啦，咁就由20,150爬到上邊，冇跌過落去下邊啦，就慢慢上樓梯級。咁之前都解釋過我哋樓層係點樣啦，逐層上，咁我哋就希望每個禮拜都低賣啦，就衝到上邊藍色 area 終極大波市22,600至到22,200，然之後呢，喺上個星期啦，2個禮拜左右啦，就上22,600樓上。咁樓上嘅話呢，我哋嘅位置呢都俾咗大家啦。咁上面就譬如23,500啦，咁再上就係24,000啦。咁24,000就係上個禮拜我哋睇嘅天花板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方向啦。咁我哋2月份都非常之成功啦。咁如果計20,150呢個位置開始起步呢，咁上到上最高24,000呢，咁就呢個月呢就升咗成3,800點，咁就非常之犀利。咁坊間應該成個市場氣氛呢，喺港股方面啦，咁都非常之雀躍啦。咁見到嘅，咁所以都喺度講講啦。如果有啲朋友仔呢，咁借助家陣嘅影片啦，幫到你喺市場上賺到錢嘅，咁都不妨做多少少好事啦，幫下身邊嘅朋友仔啊，對屋企人更加好啊，咁就更加可以長賺長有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睇2月份嘅分析啦。咁我哋都非常之成功啦。喺2月份都同大家講，一上到20,150就千祈唔好隨便做沽。我哋希望都係低賣，至少限度都再一次挑戰呢個終極大波市，係啦。咁再講短期少少啦。咁上個禮拜呢，咁基本上都同大家講啦，我哋只要睇住一個位置22,600，只要恒生指數仍然企喺22,600樓上嘅話呢，我哋喺啱啱個禮拜呢，都係，因為雖然啱啱個禮拜有轉倉日啦、期結日啦，咁但係如果做一啲短線嘅操作嘅話呢，都係喺22,600樓上低賣會更加好嘅。咁上咪上23,500樓上嘅話就更加好啦。上面嘅位置就係24,000啦，天花板係啦，要繼續上嘅，上埋24,000樓上，咁我哋先至再慢慢去睇啦。咁恒生指數啦，喺星期一嘅話呢，佢就由高位23,500就回翻落去下邊，咁挨近22,600，跌唔到落樓下。咁呢啲地方呢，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呢，就有啲好嘅機會，重新睇下有冇機會去翻23,500啦。然之後佢再上埋23,500呢，我哋就睇24,000，咁24,000就頂住咗啦。星期四跟住之後就結算，咁仍然都係結喺高位嘅。跟住結算之後呢，星期五嗰日呢，就禮手呢，就做翻一啲陰燭跌翻落下邊，咁但係仍然都喺22,600樓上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分析呢，就係短期少少嘅睇法啦。咁我哋上個禮拜呢，都係借助22,600，希望可以低買，睇下有冇機會上面嘅天花板啦。好，咁所以嚟緊恒生指數嘅分析睇法係點樣睇呢？咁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家陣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記得睇影片嘅唔好走去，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分享。好，咁都喺度講一講啦。有啲朋友仔呢，都問。家陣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ook 卡去 trade 到金融市場㗎？咁有間 book 卡呢，就叫做 Pepperstone。咁呢間 book 卡係家陣其中一間有用嘅 book 卡去做呢一間金融市場嘅。咁用 CFD 形式去 trade 嘅。咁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，例如外匯啦、加密貨幣啦、指數啦、商品啦、黃金啊、銀啊、油啊，甚至乎股票嘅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如果大家係家陣聽眾朋友呢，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，你做交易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，仲要第日朝頭早即刻到帳，直接可以提款啦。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快添，第2日朝頭早即刻到帳，甚至乎佢個優惠就非常之多啦。例如啦，你做1 lot 嘅外匯產品，咁恒生指數啊、道指、納指、標普啊、黃金啊、銀啊，全部適用啦，佢就會送1美元俾大家。咁就累積落去嘅，你做5 lot 佢就送5美元，10 lot 就10美元，咁就每日結算，每日計，咁所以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快，甚至乎非常之多啦。咁第2個優惠啦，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嘅 TradingView，咁達到去某啲條件啦，最高級別呢，可以贊助你去到用呢個1年嘅 Premium 級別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家陣聽眾朋友，又對呢間 book 卡有興趣嘅，又對呢個2個優惠有興趣嘅，咁就可以研究下呢個 book 卡適唔適合大家用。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呢？睇家陣影片啦，下邊呢 YouTube 有個影片資訊欄嘅，我就擺條 link 喺度啦，叫做家陣使用的平台 book 卡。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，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家陣聽眾朋友啦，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ook 卡嘅舊客戶啦，咁你就想攞翻呢個優惠重新去用翻都得。只要你係家陣聽眾朋友呢，你就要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 聯絡翻家陣，
咁嘉頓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兩個優惠啦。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。睇完影片嘅記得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啦。好，咁啊講翻恒生指數啦。嗱，2月份呢就期結完啦，咁我哋有個新嘅分析俾大家。咁啊先講翻我哋大 picture 係點樣先，再講我哋3月份點樣睇。嗱，大 picture 呢就係暫時嚟講仍然都喺終極大波市附近，雖然我哋前個禮拜係衝咗啲陽燭上個上面比較上更加高少少嘅位置，咁甚至乎上個禮拜衝過上24,000，咁但係始終佢唔繼續 follow啊，呢個先至係市場上有少少隱憂嘅。除非咧佢繼續爬翻上面嘅話呢，我哋再借助3月份我哋嘅重要位置喺樓上定係樓下，延續我哋再向上睇嘅睇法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咁大家清楚知道，咦，原來恒生指數未必好似大家咁睇得咁好，可以後市真係更加向上喎。咁呢個就要大家壓多少少啦。所以暫時嚟講，我哋唔需要太心急去確定個市究竟佢係咪成功挑戰到住。暫時嚟講未住嘅，呢個好清晰同大家講啦。咁所以喺下邊譬如一啲部署上嘅策略啦，咁呢啲就一啲個人嘅睇法啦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去到咁高嘅位置上面呢，咁就考慮下可能需要去平下倉、take 下 profit，然之後呢會唔會等下一潮再上高再挑戰，再重新去部署啦。因為譬如你喺高位上邊，好似之前呢一潮咁啦，上呢啲高位嘅話呢，如果你冇去平倉啊，冇去可能食下糊先啊，跟住之後呢，佢可能有機會回翻落少少嘅。咁如果你冇平倉嘅話，落少少呢一段波幅呢，你就要睇下自己有冇可能去坐一啲捉單啊嘅話啦。咁你就有心理準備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呢，其實同一個原理嚟啫。咁呢個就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因為如果跌翻落下邊嘅話呢，我有機會咧，可能騰空咗啲資金出嚟啊，我可以再買翻，甚至乎佢如果繼續上嘅話咧，我成功確定到佢後市真係可以向上挑戰啦。我然之後喺下一潮佢回翻低嘅位置，我再買翻都可以。呢一個就係操作上邊一啲即係睇法啦，一啲分享啦，俾大家去參考一下我哋點樣做啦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呢啲就我哋做交易嘅話，都要需要靈活多變啊，去令到自己個倉位點樣可以 maximize到更加多嘅利潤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就好明顯，即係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。我哋一啲譬如睇長線嘅朋友仔，我哋應該點樣做，同埋一啲參考嘅方法俾大家去知道啦。咁甚至乎啦，你可以借助3月份可以睇埋先，咦，會唔會3月份真係跌咗落去嘉頓講嘅3月份樓下嘅位置，先至引發到一段回翻落去下邊呢？如果一直唔跌嘅話呢，咁我都仍然可以，譬如睇下有冇機會延續慢慢向上推得更加高嘅位置啦。呢一個就係我哋點樣去睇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周線圖睇到出嚟嘅 information 啦。咁就俾大家參考下。暫時嚟講，其實仍然需要繼續挑戰呢個終極大波市嘅，而家大概22,600至到22,200呢個藍色 area 啦。咁至於我哋3月份點樣睇呢？咁3月份有邊兩個位置比較上重要呢？咁啊，時間關係，咁嘉頓就揾咗出嚟啦。咁大家就可以抄低參考一下啦。3月份我哋上面就睇住24,000呢個位置，咁我就打翻24,000啦。咁下邊嘅位置喺邊度呢？就係22,600啦。咁我就 mark 低22,600。如果3月份恒生指數能夠企到上24,000樓上嘅，咁個方向呢，當然就係繼續延續向上啦，繼續衝高啦。咁上邊呢，我哋嘅睇嘅樓層呢，就係大概24,900呢個位置。咁姑且 around 就大概25,000左右啦。咁中間有個中途站嘅，咁就大概24,300同埋呢個位置24,600呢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就係繼續延續上去樓梯級上樓層，就係大概24,000。3月份我哋會睇住呢個位置啦。咁如果恒生指數佢上唔到24,000啦，相反佢跌翻落22,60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3月份呢就會向下睇噶啦，我哋就唔會向上睇住，因為好似之前啲日子咁啦，佢衝高咗1個月，咁但係呢，如果佢一直都上唔到我哋每個月嘅重要位置樓上呢，佢係未上到住嘅，有機會回翻落去下邊少少嘅位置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3月份就睇住24,000同埋22,600。究竟係樓上定樓下，咁就判斷到3月份我哋嘅方向係點樣睇啦。咁至於中間嘅中途站啦，就有個23,500啦，同埋呢個位置23,050。咁大家清楚知道啦，出唔到24,000同埋22,600出邊嘅話呢，咁就只能夠做啲層層疊嘅短線操作啦。即係代表3月份個方向未有咁明確出嚟住。
咁呢個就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。咁就睇住22,600啦。咁至於下個禮拜啦，再短期少少嘅短線睇法點樣睇呢？咁我哋就睇住22,600。咁如果仍然企喺22,600樓上嘅話呢，即係代表呢3月份我哋嘅方向仍然有機會繼續向上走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唔會特別去做沽住啦。咁即係譬如一啲再短線啲嘅操作呢，譬如下個禮拜佢上都上23,050樓上，做到啲買入信號啊，呢啲 support 啊，咁有機會睇翻上，你有冇機會去翻23,500，甚至乎上到23,500呢，我哋就睇有冇機會上埋上24,000。咁去到24,000又係啦，我哋就一定要壓略少少，因為上唔到嘅有機會就係上唔到，上到嘅我哋先至慢慢再抱住向上睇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譬如下個禮拜一啲短線操作點樣做啦。咁當佢跌翻落22,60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睇譬如22,200啊。再落就係21,800啊，咁啊再落就係21,500啊，下邊嘅位置啦。咁所以下個禮拜就好簡單，仍然都係睇住22,600呢個位置，樓上定樓下。咁3月份我哋暫時嚟講要上到24,000樓上，我哋先至可以睇3月份仍然繼續可以向上挑戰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咁大家就要壓略少少我哋周線圖呢個終極大波市呢個做法啦。咁所以頭先所講啦，我哋如果仍然向上睇嘅朋友仔，想可以睇埋3月份究竟係咪真係跌翻落22,600樓下呢？咁我哋先至再去決定啦。咁呢個就視乎真係睇下你之前嘅貨喺邊度啦。如果你真係比較上高嘅位置做嘅話呢，咁你就可能未有呢個條件做住，因為之前都講咗啦。我哋譬如一上到終極大波市樓上嘅話呢，我哋都係做啲短線操作啦，真係唔可以喺呢啲地方衝入市場，然之後展望佢去到更加高嘅位置，例如25,000啊、28,000啊、3萬點，就唔係咁現實啦。喺呢個情況下，只能夠做啲短線操作。咁你再借埋3月份呢，就嘅重要位置呢，你嘅部署策略呢應該會更加好啦。咁就應該就非常之詳盡解釋咗俾大家聽，我哋長線啊、中線啊、短線啊、後市啊嘅睇法分析係點樣啦。咁就希望可以幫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 Garden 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記得睇完面嘅 CLSS comment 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咁如果大家想揾個老師喺個市場上1對1去教你點樣去做交易，更加容易去做，唔需要估客喺一個市場上慢中中去做呢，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